都知道黃皮又叫正氣果，全身都係寶，但好多人唔知用佢嚟煲湯係咁好飲嘅喎。尤其係呢排又濕又悶熱，日日吹冷氣，食飯冇胃口，呢啖湯真係好啱飲㗎。趁住黃皮嘅美季，今日返鄉下摘咗啲新鮮嘅雞心黃皮，用清水反覆多搓洗幾次。喺黃皮定嘅位置用鉸剪界出十字刀，將個黃皮挖接出嚟，拍返幾粒鹹橄欖啦，唔好貪多喎，一煲湯大概3-4粒就足夠㗎啦。呢個鹹橄欖係福建嘅特產，19.9一包有1斤裝㗎啦。佢唔單止比普通嘅青欖襟放，而且用佢煲湯啊、沖水飲啊，個喉嚨定好舒服㗎。煲度放入飛好水嘅豬骨，處理好嘅黃皮、淮山，加返啲無花果、3粒鹹橄欖同埋幾片薑，倒入近個面嘅清水，大火煲滾之後轉細火再煲到佢9個字度。呢啖湯連鹽都唔使放㗎啦，酸甜清新又有回甘嘅口感，飲完喉嚨定好舒服㗎。